係，大家好，我叫方柏睿，大家可以叫我 Pius。我係10樓 Canon，我係 Carly 啦，咁我係 RC 就今年住第4年。大家好啦，我叫 Samson 啊，文志深啊。Hi， 我係 Eunice 啊，我都係住6樓㗎，咁本身我諗住入嚟依間開係諗住玩多啲 culture 嘅，跟住然後同埋我以前中學咧係冇乜玩 sports 㗎，咁所以但係唔知點解入咗嚟之後，突然間覺得，不如入咗嚟大學試下啲新嘢咯，跟住玩 sports 咁樣就玩 Newball 咯。冇嗰陣咧，我記得我 hall tour 咧就淨係行咗，其實我冇我有行 RC 嘅，即係我淨係行咗 RC 啦、Hysan 同埋 Star 啦。Star 同埋 Hysan 呢兩間 hall 俾我感覺咧，就係啲人都勁假咯，即係擺明就係拗你入嚟咁。我入嚟，我記得係 Anna 帶我 hall tour 啦，跟住佢係乜都冇講嘅。跟住我就覺得呢度啲人好似幾真啊，同埋好似冇咁鋤啦咁樣咯。嗰陣時睇連登風評好，係咪先？話少嘢做，時事氣氛濃厚，咁我就揀咗 RC 啦，係啊。連經咩 HKU Hall 連經，我睇呢個。即係佢好撻皮咯，即係佢係我哋呢度就係咁樣啦，咁你自己就睇啦咁樣，即係佢冇乜，即係好鋤要拗 friend 吹、拗水吹嗰種，即係唔舒服嘅相處咯。咁當然啦，依個沙宣道咁近醫學院咁，返學都方便好多嘅。咁 by elimination 咧，偉倫就好似有啲鋤。Hysan 男女同層咧，唔係好啱喎，得翻 RC 風氣淳樸少少。RC 俾我最大嘅得着，因為 RC 我做咗人生第一次嘅運動啦。過往咁多年，由出世到我中學畢業，我都冇參加過任何嘅運動嘅。煮多咗飯咯喺度，因為喺屋企唔會煮噶嘛。煮飯俾人食咯，同埋最大得着人咯，朋友咯，係咯，好多人咯，係。其實係識到嘅人咯，即係譬如柳兄弟啊，或者係啲 teammate 啊，我覺得人反而係我覺得喺 RC 度得到最大嘅得着咯。例如我嘅10樓嘅柳兄弟啦，夏家偉啦，烏俊傑啦，我嘅好同屆陳天樂啦，何東啦，我嘅好大仙阿林嘉誠啦，我嘅好超仙阿輝啦，大家都唔識啊，就係好樓嘅導師草姑啦。我覺得我唔知係咪 hall 俾到我啦，不過我覺得呢幾年轉變，我可能會話係即係更加認識自己啦。而家嘅堂主啦 ，Brandon 啦，係啦，全部都好兄弟嚟嘅，得到咗好多嘅朋友啊，係啊。即係知道自己即係有咩係對自己重要，點樣去將自己啲時間分配喺自己覺得重要嘅嘢上面。我喺 RC 得到嘅係柳兄弟啦，同埋一世嘅朋友啦，即係例如梁子健啦、烏俊傑啦、Brandon 啦，呢個 Mel 姨姨啦。RC 係一個點樣嘅地方？會 harsh 出面咯。柒咯，同埋頹咯。反而個 Year One 嘅時候，我會話係即係都比較多樣咯，即係我見到係即係有成個 spectrum 而即係好多唔同嘅人都有咯。以前啲人可能都會 harsh， 但係最多 back talk 嚟，直接喺啲 formal 嘅場合度俾説話你聽，即係譬如 campaign 啊、evaluation 嘅時候就直接同你講。但係而家好多 anonymous posts 咁樣咯。 So I don't know if you remember, but in first year, high tables were all in Cantonese, right? So I would go into a high table, sit there for 3 hours, not understanding a single word. That changed after some of the tutors came after second year, my second year. even 係 freshman， 佢哋有陣時都可能唔識其他層嘅 freshman 係點樣，所以感覺上好似有啲，譬如入 lift， 我唔記得啦。以前有人講話點都要即係打個招呼啊，成即係我都有盡我點頭，但係今年就好似即係冇乜呢啲情況出現。不過都 OK 嘅 ，I mean 即係時代變遷，可能大家嘅距離感比較遠，所以感覺上啲唔同咗咯，即係好似大家陌生咗。When I was in freshman 2, there were no societies with any international students. So I was in Dragon Boat team for my first 2 years. First year there, I was the only
the only non-local student, and I learned how to count in Cantonese in that team. But starting second year, we started having more international societies led by non-locals, so that was fun. 有啲散收收，即係覺得，哇！原來我一直都以為成班人好容易就玩得埋嘅，但係其實可以完全玩唔埋嘅咯。咁跟住而家咧就，佢哋嘅生活自己都好多姿多彩，但係關於 hall 嘅嘢，好似大家都冇以前付出得咁多。再過多2年之後咁，覺得個 hall 裡面多咗好多好活潑嘅人，反而今年最後一年嘅時候，先係我覺得最似我憧憬中有嘅 hall life 咯。我覺得今年 RC 係即係求變中咯，其實由上個年度開始到依家，即係受到各方面嘅影響。除咗 RC 以外，成個 hall culture 都即係面對緊另一啲挑戰，同埋即係喺一個即係成個氣候已經唔同咗。即但係都好好見到都有裝啦，同埋即係 RCTV 都有人上啦，即係肯搶嘅人都真係會搶咯，但係撻皮嘅人就繼續撻皮咁樣。佢最難堪嘅事？佢前嗰排咯，嘔到咧，啲嘔吐物浸住自己半邊面，瞓到天光，然之後皮膚敏感。RC 最難堪嘅經驗，一諗咧就諗起呢個黎明扎啦。即係嘔啦，嗰個係咪扭折啊？係扭折之後啦，跟住飲得太多酒，跟住就嘔到喺 pantry 度咧，瞓到第二朝係9點啦。然之後朗都係入過嚟 pantry，跟住佢哋笑我咯。即係因為我個 roommate 啦，烏俊傑啦，咁佢就係負責呢個拍片嘅。佢咧就話：喂，有條片咩一齊幫我拍啦。咁佢話應該都幾型嘅。咁佢就諗佢就呃咗我啦咁。係啊，浸到我咧第二朝寫嘅時候啦，跟住我係左邊面皮膚敏感咯，因為成晚浸住咗啲嘔吐物度。係啊，即係地下就係一灘嘔吐物，我就咁樣瞓咗喺度。佢就叫我錄音啦，咁錄音先啦，咁樣有啲奇怪，我 feel 到，咦點解咁奇怪我講嗰啲嘢？之後點解我講嗰啲嘢咁奇怪？點解我唱嗰啲咁奇怪嘅？你扎咁樣咩沙宣火鳳凰嗰啲？係啊，咁嗰陣咧就我嗰陣柒到咧唔敢出 campus 添，我出 campus 咧啲人會望住，喂咁樣，好難堪嘅事。入 hall 嗰瞬間其實已經係咯，即係 O Camp period 最記得嘅就係做緊一個 freshman 企咗喺度，你每次見到一個早爸早媽，甚至再早爺嫲，甚至再老啲嘅，一行出嚟嘅時候，你就會見到佢交頭接耳，喂呢個人就係89年嗰個嘅時候，嗰下就真係，其實我係咪真係唔應該入嚟嘅？即係一入嚟之前，我都未一個人都未識，其他人已經全部知道我係邊個嘅時候，即係完全唔敢識隔我嗰種，咁覺得好難堪咯嗰下就。遇過最難堪嘅事就當然係我呢個 before 入呢個 RC 之前啦，咁我當年就係呢個 Touch Camp 嘅一個參加者啦。2018 October-ish, my second year, first sem. One of the biggest typhoons in Hong Kong. 咁我當年就覺得真係 RC 嘅 Touch Camp 搞得好柒咁樣啦。咁我咧就成晚都閪面啦，即係冇講過嘢咁樣嘅，到深夜嘅時候。跟住去到深夜嘅時候啦，就突然之間有一個當年嘅組爸咁樣啦。So that night, all the exchange students and non-local students gathered in third floor, AV room, and we were watching a movie. Trees were hitting on the doors and things, and like by the time movie ends, it's 2 a.m. 咁佢就問我啦，佢話其實你係咪有啲咩 hard feeling 啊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話係啊咁樣啦，跟住然之後我就數晒出嚟啦，即係我就即係我覺得即係個 touch camp 真係搞得好差咁樣，即係例如你哋頭先嗰個啲 game 啲安排又混亂啦，又唔知你做緊咩啦，跟住然之後又要我哋玩 game 玩到4、5點，跟住其實我哋係好想瞓覺噶啦。Typhoon's going real strong, and we are like, let's go outside. 我唔知點解我講完之後，我仲揀翻呢間 hall 啦。揀翻呢間 hall 之後咧，我頭3個月見到10樓嘅人，我都耷低頭。如果時光倒流，我會住翻 RC，因為我覺得當時嘅我已經做咗一個最聰明嘅選擇，就係跟咗一個本身已經識嘅朋友入嚟住咯。如果時光可以倒流，我唔會揀翻住 RC，因為
即係孤掌難鳴嗰個感覺係好重。喺某啲地方、某啲方面，我都揾到一啲志同道合嘅人嘅，即係譬如話 handball 嗰啲，但係即係好可惜，就淨係喺嗰支 team 入邊感受到啦。如果時光可以倒流，我應該會揀翻 RC。如果時光可以倒流嘅話，我會轉翻 RC 㗎。唔係啊，真心㗎。好啦，咁個原因就係咧，即係又係呢個 Melody 人生哲學時間，即係人咧，你要經過咗嗰段日子，即係你要經歷過呢啲嘢，你先有得着。即係我成日都咒罵呢間學啦，我咒罵咗4年啦，但係即係都因為呢個咒罵嘅過程，令到我學識咗 live in the moment 係咯。如果時光可以倒流，我會唔會轉翻 RC 啊？一定會係啦。唔需要時光倒流，即係你問我，如果我仲有咁樣嘅心力嘅話，讀埋 master， 讀埋 doctor， 繼續落去住落去嘅時候，我都覺得好開心咯。我會好幸。